早晨，遲到啊，遲過啊。Hello，早晨。見到係架船冇錯，有露營啊！今次係東龍島，早幾日得個10幾度，希望今晚捱到啊！琴晚都好似得14度，希望今晚都係啦。如果唔係11、2度啊，真係太凍啦！咁一陣睇下多唔多人先，希望揾到啲靚位，差唔多到，前面就係東龍島。落船啦！點啊？終於嚟到東龍島，哇！今日啲水好清啊！睇到都凍冰冰啊，好似好涼咁啊！去假日士多買水補給，跟住紮營。唔凍都得咯，我要多個補抗力添。係喎，補抗力。梗係啦，幾廿年前都3萬蚊啊，訂做㗎。哇！3萬蚊好貴喎嗰陣時。係啊，幾十年前。係啊，同石澳嗰批雪櫃一樣啊，佢又訂做啊，關咗就冇㗎啦，因為而家要用環保雪種啊。我訂咗2個㗎，一個就喺裏邊。好，嚟到，睇下咩靚位先。哇！俾人打咗個風位喎，唔緊要，我哋揸隔離。今日用呢個甩屎，可以喺呢一度㗎。得啩？哇！早晨，係咪有人偷嘢啊？呢排冇啊？有人食嘢啊？食嘢應該有喺度。係啊，頭班船。哦，可以玩2日3日。2日。翻工啊嘛，禮拜1。好啊，好啊，玩。你哋邊個位啊？哦，係啊，裏邊我覺得都 OK。我個牛拎啊嘛，搞掂。師傅嘢，呢支咩名堂啊？呢個咩名堂？威士忌咖啡。冷泡咖啡。冷泡咖啡係嘛？但係你呢隻係要磨豆噶嘛，自己係嘛？炒麵，哇！自己浸。工人炒麵，浸啲豆要浸嘅咩？磨完呢一樽去喎，得唔得？有冇信心整到？整到㗎。真係整到啊！整到。拼到真係有料到。頭先你帶咗2送埋上屋企嘅，一件已經送埋。因為我一包豆有250 gram 啊嘛，我每次用50 gram。食飽啊，小吉。呢個樽買幾錢？食飽咯。咁快嘅？ 1開3啦，嗬。係啊。急唔夠。得啦，今日咁多單，好多女冇聽過嘅。
好交氣啦，兩呢個唔係啊，兩兄弟。唔係啊，蘇好深啊，佢都唔知點算嚟啫。係咯，係咁講啊？蟹膏啊，蟹膏啊，蟹膏啊，嚟緊啊喂！感覺啊，嗯，好，唔係咁樣成罐好似新開咁冇嘢睇啊嘛，係啊，梗係要啦，阿嫂。點都嚟。細個僆仔都係，誒咪都係劈咧，咁樣都係咁樣樣。嗯，呢隻香唔晒口。唔係冇辣油啊嘛。呢個係咩名堂啊？呢個清湯羊，清湯羊，試下呢嚿羊先。佢唔係好重鹹味嘅，真係淡淡地嘅喎。呢個鹽真係中有少少酥味，幾個得香奶啊！好腍。辣椒粉啊嘛，卡個包要唔要辣椒粉？以前係咪好啊 KFC 定邊度有俾辣椒粉啊？定係冇邊一間啊？點嘅？吉野家啊，係哇啊，哇哇哇！要出嚟哇，肯定好辣啊喂！使唔使整走啲啊？唔使唔使，咩呢出辣？受得起。好味喎！嗰個咁如果買翻嚟咪燒燒下先啦。斬咗翻嚟。又羊又酒，咁冇啊，通常我叫人斬㗎啦，如果係咁。或者你買爽。口嗰度係可以幫你磨。哇！呢個咩名堂啊？呢個係豉油雞翼，豉油雞翼，好。兩隻，還有兩個，係叫做點讀啊？呢支？睇下先。霆鋒、霆鋒呢支好似飲過啊。嗰啲係咪殺嘅？生酒、生酒，生酒嚟。好試下。有少少氣泡喎呢支，試下佢先。我煲有冇用啊？攞，使落去啊！得啦，得啦。都 OK 嘅都，但係我就麻麻地佢啲氣泡，佢唔係好多氣泡，唔多啊，唔算多啊。啱啱咯。鹹豬手冰鎮鹹豬手上酒，唔係邊個上鹹字啫？你知佢係你一隻就係啦。最多係豬腳薑喎，好最啲嚟話。小李，好開嚟見我小李。吞前吞後㗎。誒，哦，冇歡場。搞得動啊！唔濃，睇下你愛山外山米啊 OK 啊火入神內村園㗎。 10月，哦好，火入咪咩意思啊？火入即係燒完毒之後就集中啊，係咪㗎？就睇下你咩濃料。係啦，答你啊！係啦。耶！呢個係係咁樣，震寫晒啊！係熱辣辣啊！飲下殺茄，爽喎，你不如擺喺啊。 OK 應該，但係佢唔爽爽地淡口嘅。 OK，但係又愛山個味唔係好愛山喎。其實有㗎，你得唔得？如果你真係飲開外山咧，佢係外山嘅味加爽口嘅清新嘅。嗯，係呢樣嘢有嘅。係啊，反而而家呢個溫度，佢個米味、外山味出翻少少。如果再雪凍多咧，我諗嗰陣外山味應該冇咗。嗯，好大機會。好，我哋再試下。邊度？去上邊對面食海鮮好唔好？開始好，係呢支乜狗咩啊？讓人九平時。讓人九平次，睇下有冇屁先，希望唔好有啊，唔希望有啊，少少啫。好，試下先。希望唔係微碳酸啊。係啊，我就唔希望，因為我好小心我揀。試佢先。一俾我聽冇，睇落應該冇。係咦？添，試下先到。少，但係佢就唔係真係有氣泡咯。頭先阿少吉嗰支真係完全係好勁氣泡啊！
所以因為佢做咗呢個嗰個微碳酸咧，所以冇咗紅丁個效果。紅丁味唔出。嗯，唔係紅丁。其實如果紅丁咧熱飲係好飲。係。我即係我本人覺得啦。係，我都覺得係紅丁應該可以熱飲。得唔得？我反一反佢先，反一反。唔使反啊！唔使反啊，蘇，唔使反啊！你收有佢啦，吸落去得㗎啦。呢個 OK。係啊，好。你睇下啲蝦得唔得先？誒，好得喎！依家開始山酒、黑貓山酒、黑貓黑酒山酒係嘛？黑馬嚟喎，黑馬嚟啊！黑馬上面嗰隻。黑馬係隻貓啫。黑貓喎。呢啲都咁熟。咦？俾你試下先啦，又頭啖湯俾你飲咗。又有微碳酸啦。你又知？唔係話？哇，係。真係啊！生仔有微碳酸添啊？唔係話？唔好嚇我啊！我最怕呢樣嘢咯。不過好彩仲夠凍，夠到。好，試下俾個包膠嚟。O K 話 ？O K 唔多兩杯啊。呢個 O K 啊 ？O K 唔多兩杯你。 10零分鐘之後咧，應該依4條咩嚟？5條咩嚟？台灣腸、係台灣腸。日本雞肉棒、日本雞肉棒冇啦。O K， 好，就一陣試下先。我哋依家迎接最後一位營友，係最遲嘅一位營友 King歐。我哋睇下今日又係咪斯斯然咁上岸？咦，成班尼泊爾嘅，唔似係佢喎。Hello，朋友你好。見到啦，最後嚟。最遲係你喎。呢個咩雞嘅？雞方雙雞。咩雞話 A4 雙。A4 雙雞。佢燒完㗎啦，唔使擔心啦。你俾翻你個杯攞咩啫？攞唔攞啊？呢度食嗰啲。呢個係好似係。俾佢食，仆街，一啲感恩都冇。我真係好愛你㗎，點會感恩嘅？King叔叔， ？OK。家陣就氣勢如虹，依家就8點鐘。我欣賞你，所以我都俾晒你。冇問題㗎。你上翻 highway 先啦。係啊，落翻嚟啦。係。冷靜啲，冷靜啲。細春呢下，細出細春呢下，你又知，你又知，你可以影嘅張。唔係啊，錄影嘅，1、2、3，飲杯。睇下邊嚟，睇下你有冇喂，飲完啦喂。喂，你有冇飲過？飲完咋？Give a kiss. Yeah. No, my best friend give me a kiss. 喺張床度扯個頭出嚟，好啊係。你冇啊？佢嗰個冇。挑人個挑垃圾翻嚟。有喎，屌你有乜佬啦？
薯片，網上教學咁樣係可以開到嘅。食力喎，你都講你咁樣啄落去。唔緊要，我用陰力。一、二、三。而家你試下大髀，熱身啫，依家熱身啫。呢度食力啲好似。一、二，唔得嘅。都得嘅，不過原來拍幾下，上網我冇話拍幾個下，原來拍3下先去到。開完個效果就係咁樣啦，唔錯。